難得有半日假，湊小豪話想睇下用500蚊喺港島區可以食到幾多嘢喎。下午茶時間，諗起我哋之前食過一間雞髀王，嚟到見到佢好似轉咗手喎，唔知會唔會唔同咗質素呢？但係難得嚟到，我哋都照入嚟試試啦。嗌咗呢個雞髀王，唔知係咪我哋嗌錯呢？記得上次食呢係成隻雞髀炸到好通透，切開呢亦都係非常之多肉汁啦，唔會乾真真咁樣，而且份量大大份嘅。咁今次我哋嚟食呢，咁隻雞髀確實都仲係大大隻，不過呢，佢就唔係炸喎，可能應該係我嗌錯咗。但係呢，佢就勝在真係好多肉汁啦，亦都好夠嫩滑嘅，而且呢，佢醃得好夠味，起碼我唔會食到有雪藏味先啦。而我跟住就太肚餓，所以自己都叫咗個烏冬食。呢一個呢，就一般茶餐廳咁樣嘅烏冬，冇乜特別嘅。呢餐咁樣就食咗115蚊咯。每一次嚟到香港島呢，都覺得搭叮叮呢係有一種會令到心情舒暢放鬆嘅感覺嘅，所以呢，我哋都特登搭下叮叮去下一個目的地啦。本身諗住去跑馬地試下一間啲人話佢嘅蛋撻啊、下午茶都好出色嘅地方。點知咧自己笨啦，冇睇清楚佢嘅開門時間同閂門時間，摸咗門釘，唯有下次再嚟先去再試啦。於是我哋就去咗灣仔，見到有間腸粉王，聽聞呢佢嘅燒賣呢係好出色嘅喎，同埋腸粉都係嘅，而且嚟到都見到個個都拎住一兜兜腸粉嚟食。我哋梗係急不及待又買嚟試下啦，淨係見到啊呢一種放喺呢一啲碟仔啦，鋪住張白色紙咁樣企喺街邊食嘅感覺呢，我已經覺得有加分位啦，因為真係好似細個喺街邊小販檔或者一啲鋪仔度食腸粉嘅感覺。當然佢都好出色啦，佢啲腸粉呢好夠滑，而且呢好夠份量啦。呢個價錢嘅腸粉呢，你見到都好大兜，而且佢啲醬呢亦都唔吝嗇嘅喎，更加唔會話呢水汪汪一兜水咁樣浸住啲腸粉嘅，你見到全部都係可以好好咁樣黏住到啲腸粉嚟食。但係我就唔知做乜嘢叫嗰陣時叫咗魚蛋而唔係燒賣，所以就試唔到啲燒賣啦。魚蛋呢就正正常常咯，就真係唔會話特別好驚豔嘅感覺嘅，係一般我哋食腸粉都食到嘅魚蛋嗰種味道啦，嗰種實啲啲嘅感覺咁樣。我仲買多咗隻茶葉蛋嚟食，正常發揮嘅呢個。晚餐時段到咗，都唔係話好肚餓。經過見到，咦，壽司郎原來係有間居酒屋嘅喎，我真係孤陋寡聞啊！咁於是就諗住入嚟試下啦，食少少嘢又唔會話太飽。話得明係居酒屋呢，都知佢主打都係比較多酒俾你揀啦。另外呢，都係好多一啲小食啊，例如燒嘅串燒啊，或者係一啲燒魚餃啊、炸物啊咁樣嘅。咁因為我哋唔係太肚餓，所以呢都係嗌咗少少嘢嚟試下。呢個茶碗蒸雖然好的色，不過入邊都算多料嘅，又有魚子啦，又有帶子啊、蝦肉咁樣，
都好好味嘅，夠細滑，亦都好多料，好新鮮。呢條燒三文魚腩都好夠份量，夠晒肥美嘅，味道就唔使形容，大家都知食開三文魚腩都係嗰隻味㗎啦。魚膠其實佢係煎得好夠香脆嘅。你見到撩開個皮身個脆卜卜啦，跟住入邊咧話成紮煙飆晒出嚟。不過咧就係比起我可能去其他餐廳食開咧，佢就瘦削咗啲，唔係話好多肉。咁居酒屋同壽司郎平時啲壽司店嘅分別就係佢起碼成個環境咧都唔會話好逼逼結結，咁每個人有自己私人空間，一張台，你真係可以慢慢飲酒啊，傾下偈，咁食下呢一啲小食咁樣，其實都幾舒服嘅成個感覺。好啦，最後剩翻幾廿蚊，冇理由唔去食甜品啩，梗係去食我哋兩個最中意食嘅中式糖水啦。叫咗個番薯糖水，一嚟到我好驚喜啊！因為咧，其實我好怕喺中式糖水店叫番薯糖水，因為一嚟佢得個甜字，仲要冇乜番薯嘅。但係呢度咧，充滿住我最中意食嘅番薯啦，仲要好夠薑味，超滿足啊！另外呢碗就係芝麻糊加燉蛋白，你睇到啦，夠晒滑。香濃嘅芝麻味配上甜甜地嘅蛋白，好滿足感。用埋我哋剩翻嘅錢，呢500蚊咁樣就用晒嚕。